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盈豪灣一個三房單位啦，實用面積735尺。咁呢個三房單位咧，其實基本上三間房都同埋廳都望全海景嘅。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間。好啦，我哋由單位入到由單位大門入到去單位啦。咁啊業主做咗個櫃啦，一個小屏風啦。咁啊有少少鑽石型，呢邊客飯廳。咁啊廚房啦。咁基本上呢度就已經係全海景嚟㗎啦。呢個櫃個儲物空間都好大，咁啊業主冇放梳化啦，咁啊擺咗張按摩椅啦。好，經過條長走廊，我哋去到洗手間嘅名廁。好，第一間睡房。啲睡房都大啊！嗱，而家見到佢擺一張叫做碌架床啦。其實你睇張書台去入門口，去到呢張電腦台，都真係好長。咁呢邊都係海景嚟嘅。好啦，經過條長走廊去到第一間嘅睡房。咁呢間睡房呢度做咗個好大嘅入牆大衣櫃啦，到頂嘅。嗱，咁呢個房都基本上望翻科學園全海㗎啦。好，主人套房。咁主人套基本上都係望全海景嘅，都係望翻科學園嗰邊嘅。亦都做咗一個一長系列嘅大衣櫃，由頭去到尾啊！主人套廁亦都係一個名廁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興趣，可以 call 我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等嘅電話。